嗱，想喺大灣區咧揾套抵買嘅別墅咧，咁注意啦。咁總價係150萬咧，可以買到一套精裝嘅別墅。咁現樓交付嘅，直接可以拎包入住嘅嗰啲嚇。咁50分鐘咧可以翻到港珠澳口岸，翻香港同埋澳門嘅。咁目前咧仲有溫泉入湖，匯集咗山海湖泉濕地5大景觀啊，全部都佔晒嘅。咁港澳嘅朋友咧，週末翻屋企咧，簡直就好似度假咁樣嘅。咁話唔多講啦，直接睇片。咁我哋依家睇嘅咧係130平方嘅一個戶型嚇。咁呢度咧就係佢個入戶大堂啦。可以睇到整得係非常之靚仔嘅。咁呢度呢，一個露台可以整下 BBQ 咁樣平時嘅。咁呢度呢，有一間房空間都係相當之大嘅嚇。咁呢度呢，就佢個客廳啦。呢度有書房，我可以整個書房。咁呢度呢，就係佢個1樓嘅洗手間。咁呢度呢，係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嚇。再睇下佢個後花園。呢度就係佢溫泉入湖嘅一個地方啦嚇。咁呢度咧仲有一個即係船嘅停靠點啦，碼頭嚟嘅嚇。咁下邊咧可以睇到都好多魚嘅，哇！可以睇到啲魚都幾大條下嘅。咁平時喺度釣下魚捉翻嚟咧，直接可以喺呢度煮食噶啦。咁我哋再上去睇翻佢個2樓。咁佢一共咧係有2層嘅嚇，但係咧佢個空間係非常之闊落嘅，非常大嘅。咁出嚟睇下佢前花園嘅一個2樓啊。咁呢度咧可以整一個大露台嘅。咁其實呢度咧可以整個陽光房喺度都冇問題嘅。咁可以睇到呢度個空間係非常之闊落噶啦。咁再睇翻佢個套間。先睇下呢間房。呢度都係一個套間嚟嘅嚇，相對嚟講會細少少。可以睇到景觀係非常之舒適嘅，別墅都係低密度嘅嚇。洗手間，咁呢間呢就係佢個套房啦嚇，大套房主人房。呢個景觀真係無敵噶啦，就冇咩遮擋，就喺前邊嘅啫嚇。就前面有樓，其他嘅話呢邊睇到呢個景觀係非常之靚仔嘅。咁呢度就係佢個洗手間。OK，咁有興趣嘅朋友咧，歡迎私信我啊！總價嘅話都係150萬起嘅，精裝現樓有毛坯有精裝嚇。感興趣嘅朋友歡迎私信我啊，我發詳細資料俾你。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